放學有偈傾，大家好，又嚟我哋新一集放學有偈傾。今日有我 Yoyo、Marco 同埋我 Brandon。咁我哋今日傾咩咧？講下先。Marco 繼續喺我哋鏡頭後啊，大家想見佢真身就留下言啦。咁我哋講下今集我哋個話題先啦。嗱，咁早上個禮拜啦，咁啊卿姐劉慧卿咁就喺 Facebook 嗰度有一個發文就講咗話同懲教佢寫咗封信去俾懲教處處長，咁話想改善下監房裏邊嘅膳食問題同埋高齡人士對呢個蛋白質攝取量嘅關注。咁就其實阿 Brandon 會讀一讀佢內容出嚟俾大家聽下。好啊，嗱，簡單嚟講咧，卿姐就寫信俾懲教處處長就提咗兩點建議啦。第一咧就係關注長者嘅蛋白質攝取啦，咁就希望可以為一啲年長嘅在囚人士補充蛋白質，同埋俾多啲雞蛋佢哋食啦。咁第二咧就係，既然關注長者嘅蛋白質攝取咧，咁其實傳統上監房咧有3個節日咧係會加餸咧，係有得食雞髀嘅，係嘛？分別係新年啦、中秋啦、聖誕啦，係啦。咁啊，卿姐嗰個建議就係不如端午啊、7一啊、11呢啲節日，喂咁話呢啲11咁隆重，係梗係要賀一賀啦。呢啲日子咧都送埋雞髀啦，咁啊多啲蛋白質，咁咪大家嗰個營養均衡啲、健康啲咯。咁當然咧就即係懲教都有回覆嘅，咁但係據卿姐嗰個講法咧就係話，第一咧係嗰個長者嘅健康咧係按需求去評估嘅，有需要咧就會安排額外嘅蛋白質俾你食，咁就即係好似講完等於冇講啦。咁另外嗰個大時大節去加雞髀嗰個建議咧，就係直情係冇回應添嘅，係啦。咁所以我哋今集嘅主題咧，都係想圍繞翻阿卿姐嗰個建議去討論啦。即係究竟喺場內嘅膳食係咪真係嗰個蛋白質嘅攝取量係夠唔夠咧？咁對於後生嘅又好，或者係你哋認識嘅年長嘅囚友又好，嗰個健康嘅影響大唔大咧？咁以至到就係即係通常呢一啲關於獄政嘅提議咧，都會引來一啲反彈咧。其實係唔單止係話親政府人士嘅，因為今次卿姐講嘅咧，其實係講緊即係長者嘅囚友。咁我相信大部分都唔係社運人士嚟嘅。咁即係當然有嘅，但係就唔多啦，比例上。咁究竟為呢一啲非社運嘅在囚人士去爭取一啲權利或者權益，係咪一個現代社會應該去提倡嘅觀念咧？咁係啦，好，不如我講翻嗰個餸先啦。阿卿姐嗰個建議或者佢嗰個對於蛋白質不足嘅睇法，你哋兩位點睇啊？嗱，我哋其實本身裏邊蛋白質，我講正餐啊，唔係我哋買到嘅嘢食。正餐裏邊就係我哋每一日3餐裏邊嘅肉啦。早餐同埋晚餐我哋會有肉食嘅啦。雖然係得咁少嘅啦，其實咧可以而家開始有片啦。以前我哋得個講字，好難形容到我哋有幾多。其實我哋啲肉咧就真係得咁細塊到嘅啫，係啊，真係咁細。即係啲雞翼咧係雞中翼啦，係大約一咁細隻嘅啫。伸隻手去中嘅。係啦，我哋咁細隻嘅雞中翼就好細隻嘅。咁個雞全翼就一啖可以食得晒嘅雞全翼。咁係可想而知啲肉類係有幾少嘅。咁就晏晝啦，晏晝 lunch 我哋其實係有個粥啦，同埋麵包。咁主要其實粥裏邊會有豆嘅，但係啲豆嘅份量好少，所以就你話其實蛋白質夠唔夠咧？你啱啱話可能老人家啦，或者我哋後生仔啦咁樣話啲蛋白質會唔會夠？嗱，老人家咁樣講，老人家咧就好少做運動嘅。但本身多數都3U 牌，係啦，3U，但係本身都容易流失肌肉。係啦，但係佢哋係啦，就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容易流失肌肉。咁佢哋需要蛋白質。咁而後生仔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會打波啦，會想做運動，其實有時會喺裏邊可能自己健身做啲。咁其實我哋蛋白質即係我哋出邊就可以飲啲健身奶粉啫，但係裏邊其實就冇嘅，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其實蛋白質都唔夠嘅。咁當一唔夠蛋白質，我哋就要
去諗好多唔同嘅方法嚟去補充自己蛋白質啦，咁樣咁係咯，所以就都你話係咪真係唔夠咧？其實係可以再增加咯，但係嗱，當然啦，懲教署本身嘅指引話俾大家知，佢哋餐單嘅安排就係跟足咗營養師嘅安排啦，係啦，佢哋有營養師嘅安排，一餐食40 gram 嘅肉已經夠啦。佢哋係根據呢個食物金字塔點樣多菜少肉再多飯，但係佢哋啲飯又真係好多嘅。嗰個好似係幾十年前嘅標準嚟嘅喎，即係我哋小學嗰陣學嘅喎。係啦，呢個而家嗰個即係營養嘅科學好似已經同幾佢哋係有跟得唔係好貼，佢哋係有改過嘅，係即係就算我入去嗰時個餐單都有轉變過嘅，但係只係嗰時轉變咗，可能係因為口味，唔係係啦，可能嗰時就係池魚啦，即係大家好出名嘅臭魚，多人揸型。係啦，咁又轉咗做魚柳啦。嗱，呢個我覺得係德政嚟嘅，即係因為好多人都唔食嗰啲勁腥嘅魚，個份量有冇多到先？其實你問我，我覺得係多咗肉嘅，真係嗱，起碼而家我食魚係啖啖肉，一個炸魚柳，以前就係一條好細，又係一條好細條嘅魚，可能得個頭同尾加埋就啱啱好一條貓屎魚咁樣都冇。或者我自己覺得咧，禮拜二同埋禮拜六晚咧有得食炸魚咧，有時可能個炸粉都俾幾多下，但係你有得食炸嘢嘅話，幾開心嘅。我就係啦，唔係起碼啖啖肉啫，有時真係有時啲 size 係都 OK 嘅，但係佢通常都你都預佢都係唔多㗎啦。係啊，所以你話係咪真係你話你裏邊蛋白質唔夠咧？你問我都覺得唔夠嘅。但係嗱當然啱啱我都講啦，裏邊可能後生啲啦，或者ON 啦，即係外籍人士，因為外籍人士都會同我哋一齊做運動好多時候，同埋佢哋都比較大份啲。係啦，佢哋都會話要蛋白質咁樣。咁你話我哋 extra 嘅蛋白質有啲乜嘢可以啦？另一樣嘢就係我哋可能食晏啦，晏晝會可能有啲朋友仔都會嘅。我食妹嗰時我就唔要水，唔要飯，就係可唔可以問我俾多啲豆我得唔得咁樣？因為其實你一個藍桶一個期數基本上係食唔晒嘅。你係去飯堂嗰度打？我哋拉過嚟day room 嗰度嘅。食唔晒係因為太難直接拉去期數。有啲人會唔食，係有啲就真係太大兜，你要一個好大個藍桶，咁就直接其實擺喺地下咁樣拖過嚟，之後打開個蓋，咁就有個廚房仔或者有啲可能 B 仔啊或者廚房仔啦，就不俾大家咁樣。咁我哋自助，但係變自助，我哋都要變咗係咁嘅話，咁懲教咪可以話嗱，我就提供咗，你哋唔食咋，唔關我事㗎。咁其實佢嗰個係本身預你係一人只係一碗，咁佢又冇講話份量係幾多飯幾多豆嘅，咁當然大家咪可能喺呢啲位度偷下雞。我咪可能要多啲豆咯，或者有啲乜嘢啦？呢個係可能我最基本啦，即係我三餐裏邊唯一一個可以叫做攞多啲豆嘅方法。我見過有啲人真係攞完之後偷雞，再攞多少少，係啦。咁我晏少少可以食都有嘅。實有嘅，我自己都試過嘅，即係禮拜三、禮拜六花生妹，我覺得係好食嘅。花生妹我一定係搭呢個齋鵝嘅。咁嗱，雞蛋又容唔容易攞到嘅咧？其實雞蛋，每人我記得得一個禮拜得3餐夜晚先有。唔係1、3、5 1、2、3、4、5、6都有，係星期日冇嘅。1、3、5係會唔會係煎蛋？2、4、6係實蛋。唔同間房嘅分別係咪？唔係喎，禮拜2同6係食魚喎，食一係喎魚冇喎，係啊，咁咪1、3、5、6先有蛋。你禮拜4晚搭雞全翼都係冇蛋。咁係啦，1、3、5、6有蛋啦，星期日2、4、6係冇蛋，喂2、4日係冇蛋嘅。得3晚啫。3晚嘅咩？1、3、5。禮拜6食魚啊嘛。咦？好似係話。係啦，1、3、5先有隻烚蛋。係啦。咁理論上有烚蛋嗰晚就係蛋白質最夠㗎啦，因為你其他啲肉都係咁樣。technically 係嘅，係 technically 係。睇落去好似係啦，但係其實你都唔會夠嘅。咁你話啱啱我講話會，可能大家有啲 extra 嘅方法會去攞蛋，即係唔係去攞蛋白質咁樣？有啲咩方法？可能涼單咯，涼單會裏邊有仲有啲咩正餐裏邊仲有一樣嘢可以攞到蛋白質嘅，就係夜晚翻去嘅妹。咪翻去嘅奶係啦，咁奶嘅話其實都嗰啲好似用牛骨粉沖啊，有啲其實你類似都係奶粉咁樣咯，但係都係有，唔知佢有幾多啦？呢個真係起碼你就要慢慢飲晒。你當然你有，總之有幾多攞幾多啦，係佢又，不如星期日奶茶咁樣都可以
攞多少少叫蛋白質啦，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咋。咁你話真係 extra 嘅有乜嘢咧？可能糧單路會買到嘅，就係我哋嘅高鈣低脂奶，高鈣低脂奶啦。但係高鈣低脂奶真係好貴，5個幾一包。5個幾一包，即係如果你人工係可能啱啱入去 C 糧啊 B 糧係，根本上你買唔到幾多包嘅你個糧單。你咁樣比較咯，你檸檬茶2個8，你麥差唔多麥精3個2精咯，三個幾啦， 3個幾啦。跟住你一包咁嘅鮮奶啦，叫做都5個幾，差唔多6蚊。係啊，你一包咁嘅嘢已經頂到2包檸檬茶。係。啲人梗係買檸檬茶即係啦。你真係要好有意識、好着重自己健康先至會走去買奶嚟飲啊！係。蓋斯堡我喺裏邊都唔係買過好多次，因為太貴啦。我相信無煙我寧願間房買麥精，我都唔會買蓋斯堡。我諗無煙間房去做到呢樣嘢會容易啲嘅，因為你人工都係咁多，咁你唔使食煙嗰 part 係啊嘛。嗱，我記得我係 last day 嗰日，我走嗰日，我係前一晚派咗好多蓋斯堡俾人，因為我覺得呢啲嘢係冇乜人會買嘅嘢，係所以派俾人哋會特別啲。啊之後另外有乜嘢糧單最主要仲有花生咯，我哋椒鹽花生係啦。咁有啲人就咁拍啦，我都係好中意買花生，就咁倒落口食或嘅。者可以再大工程啲顏碎變花生醬咯。呢個我哋又冇喎，反而我哋係有啲 O.M 會買攞花生之後浸水，浸完水之後攞啲紙烘乾佢，因為佢哋走鹽，佢哋要，所以就佢哋走咗啲鹽，之後浸水之後烘乾佢之後就係咁攞嚟食。係啦，佢哋呢個係真係叫最主要可以吸收到，我見佢哋係吸收蛋白質最好嘅方法嚟。我見過佢即係我頭先講啲花生醬咧，即係通常啦咁，我哋咪攞自己隻麥啊，或者趁清潔嘅時候攞到個掃把棍嗰啲研碎佢咯，或者攞嗰啲lotion 啊嗰啲研碎。但係有啲仲誇張，即係純粹題外話啦，講下啦。有啲其實咪有部即車嘅，因為有啲 O.M 好鬼醒嘅，跟住佢哋有個辦法篤穿少少嗰啲包裝啦，跟住鋪晒喺地下啦，黐膠紙一排10包，攞即車即堆滿晒啲嘢卡板，你可能有啲貨要出，跟住碌。我嗰時做木工都未試過咁樣喎。係啊，好勁啊！佢哋黐線啊！係啊，反而真係你話係咪裏邊蛋白質攝取量真係唔夠？其實係啊，其實老人家你見佢哋都好少話，我喺裏邊見過啲老人家好少話好着重去話，即係想攞多啲蛋白質。會特登為咗自己健康而去喺糧單去專登去揀呢啲嘢。咁我諗呢個都同嗰個觀念同埋嗰個胃口啊各樣嘢都有關嘅，即係始終。就算唔好話入邊嘅老人家，你出面我哋平時認識嘅老人家都唔會好多個有意識去特登食多啲蛋白質啦。同埋我又啱啱諗到樣嘢咧，佢哋好多咪揸3U 牌嘅。3U 牌你除咗唔做得運動之外，有好多工種都限制咗喺入邊。所以佢人工就低咗。咁你限制咗工種，咁你人工又低咗。你低咗嘅時候，你仲有冇咁多選擇咧？即係佢又要，佢可能即係有煙間房嗰啲又要喂，慳下要買煙。咁佢嗰啲精神食糧嚟㗎嘛？你講呢個情況有機會都係即係點解卿姐會話發現入邊嘅老人家蛋白質攝取不足？因為後生嗰啲佢有錢，同埋佢有個意識去買額外嘅蛋白質俾自己食。甚或乎佢可能將自己本身135嗰啲佢為咗佢自己其他嘢，佢寧願用自己嗰啲。食物去同其他人再去換，都唔出奇啊！呢啲情況係啊，所以其實佢哋本身已經唔夠啦，但係個環境亦都令到佢哋咁樣咯。係啊，即係唔單止係食物單方面呢樣嘢，即係好多因素，即係你工資唔夠有其中一部分啦。但係 suppose 你唔夠營養，唔應該係你用自己工資嚟換翻嚟。係啊，你冇理由係我要額外買一啲營養品，我先至夠營養噶嘛。應該係我正餐，即係你處方提供嘅食物已經足夠咁先啱噶嘛。你咁樣講法咧，懲教又話每個餐佢係由營養師嚟制定噶嘛。但係你每個人需求又唔同噶喎。但係你又冇得話一入冊去見醫生，佢又
望你得鬼行為你咯，幫你咁樣做，即係雖然咁樣去講啫，但係其實係我大隻啲，我係要大嚿啲肉嘅，咁啊唔會㗎嘛，其實。係啊，但係當然做到咁樣最理想啦，但係都係因為佢為咗方便做嘢，跟住係即係佢可能係佢某個標準去達到個下限，我覺得咁樣就夠啦。再多咧就好似有啲即係成日會有啲留言啊，就係話：喂，你入嚟係啦，坐監喎，坐監喎，入嚟度假啊，住酒店啊咁樣係嘛？咁但係結果個情況就係有各種因素影響底下，令到確實係會有呢個即係囚友食唔夠蛋白質嘅問題咯。其實我覺得即係你話13，你咪246加多隻蛋，其實。我覺得呢啲其實都唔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係啊，成本都係現有嘅嘢，或者佢肉嘅我由2塊仔變3塊仔細塊仔咁樣，其實都唔係好難嘅事。但係呢啲真係當然啦，我哋呢啲嘅已經唔係話，即係我喺裏邊我都有同人哋傾過一個話題，就係話，喂，其實而家我哋即係出邊由19年開始啦，都有好多話監房裏邊嘅人權啊，所有嘢我都有同人哋傾過話，其實。到我哋呢代，即係我哋呢一班人走咗之後，其實就剩翻嗰啲人，其實都係死有餘辜嘅喎，應該抵死坐監嘅喎。究竟係啊？咁究竟其實係咪即係話我應該為佢哋去爭取？即係其實而家話又好似爭取好多監房嘅福利，係人權咁樣，但係會唔會話到時我哋走咗之後，可能益咗佢哋咧咁樣？但係即係我哋即係好似兄姐咁講，其實有啲係人性啲嘅議題，即係人性啲嘅嘢係。我覺得係應該要有嘅，即係其實你就算我2塊肉多到4塊都好啦，其實可能對於一個成年人嘅話，其實真係都唔夠嘅。其實呢啲嘢，咁即係好似你話蛋咁樣，即係蛋白質呢啲個係個個健康需要噶嘛。即係你啱啱想講246，你加多隻蛋有幾難啊？其實點解咁簡單嘅嘢，佢哋懲教署又做唔到咧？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其實但係冇到，即係可能由邵家臻即係離開咗之後，其實已經好少人會去再關注呢樣嘢。真係好佩服佢嘅，其實咁樣諗翻，佢係即係喺19年呢樣嘢之前，佢其實一路都喺度關注。因為我嗰時入去赤柱咧，啱啱入去嗰陣喺赤柱，即係我都聽唔少啲人有講，你哋呢啲社運人士點樣，都有啲有色眼鏡咧，但係佢哋都真係。雖然屌咗喎，但係佢哋都真係多謝，即係有啲古惑仔啊，或者古惑佬啦咁樣啦，佢哋都會多謝邵家臻就係佢哋真係做到，就係幫我哋爭取咗牛角線，即係可能監房以前佢哋夜晚瞓覺個 cell 單人倉，可能出邊連牛角線吹入嚟嘅機會都冇。咁呢啲就可能工場裏邊又係冇牛角線，係邵家臻幫佢哋爭取咗，咁起碼佢哋都叫冇冷氣都有啲風可以涼下叫做。咁其實。你話好似加即係可能話加蛋白質啊，加啲肉咁樣，其實呢啲都好人性嘅人道嘅嘢嚟嘅。其實呢啲可能即係都想懲教署可能之後有機會考慮下會唔會可能即係環境已經唔同咗，時代都唔同咗，可能亦都有好多嘢已經進步咗。你會唔會可能監房裏邊嘅生活都會相對嚟進步咧咁樣？即係另外你講嗰個咧，就係話雞髀係啦。雞髀嘅問題啦，你諗下一年3次，你覺得夠唔夠先？梗係唔夠啦，日都嚟一隻，下午茶嚟一隻。咁又我就覺得冇得冇份，真係好似啱啱啲人咁講啦。屌你坐監嘅，但係你話，喂，我嗰時我喺裏邊都有同你講過，點解你聖誕節有，但係端午節啊、7一啊、11呢啲慶祝中國嘅慶祝中國嘅節日，你唔走嚟大家一齊慶祝，係咪先？冇搞錯。你反而啲鬼佬節日你走嚟有雞髀。啱啱先都係咁樣，為咗我覺得其實你除翻都係，就算加埋11加埋5·1，你加多個話端午節啦，你其實都係平均每2個月一隻啫。你話係咪真係好過分嘅事？我又覺得唔係。喂，加上其實你只要有節日嘅話，其實監房裏邊係愉快啲個。係啊，你個氣氛係，就算唔好話啲囚友啊，即係可能連啲職員一齊可能。有少少類似叫普天同慶嘅日子，裏邊都可能就少啲拗撬，即係啱即係可能都係圍埋吹下水咁樣。係啊，即係今日講開呢個話題，啱啱同 Brandon 即係開咪前都做過少少研究，就係可以講下就係話外國同香港其實坐監嘅分別有幾多？因為嗱，我自己會咁樣睇嘅。啱啱你講咗個情況咧。
又確實係即係好 real 嘅，就係如果冇19年冇一啲在囚手足嘅話，大家仲會唔會關注呢個在囚人士嘅權利咧？咁好坦白講咧，我諗大部分人應該都唔會啦。比著我以前嘅話，屌加雞髀冇玩啦，佢哋坐監嘅喎，我都係咁樣講。冇錯，係又用納稅人錢，咁但係我覺得又要分清咧，就係有一啲爭取監獄入邊一啲人道啲嘅對待，就唔係等於即係討好囚友嘅，係啦，我覺得係有分別嘅。即係譬如有一啲囚友佢可能佢係追求我係古惑仔，我要入邊有啲利益，我要開到檔啊，要嗰啲即係地下嘢打橫嚟嘅。咁呢啲嘢當然我哋唔會去鼓勵啦，因為某程度上其實都唔應該啊。係啦，其實某程度上其實係犯法㗎嘛。咁但係即係嗰個係一啲即係利益驅動嘅一啲行為啦。咁但係咧，如果係講緊你令到佢入面嘅佢嘅衣食住行有一啲合理啲、人性化啲嘅對待，咁其實係令到佢去唔會太過覺得係佢喺入面咧就係一啲即係同出面唔同嘅人，佢就係一啲呢個社會地底泥冇人要嘅，你哋成班都係畜生，係啦，價值觀好有問題嘅人聚集埋一齊嘅，咁總之我就係呢啲人啊，咁你可以對我點樣抄得，但係總之我又唔會覺得自己錯嘅，因為我群埋都係嗰班人啊嘛，係嘛？咁而呢個其實亦都係引致到咧，我諗我哋可能以前節目都有約略提過咧，就係入面嘅人咧，我好記得有人有講過就係話，通常啲人真正學壞咧係第一次坐監。係啦，因為你因某一啲事情你犯事入咗去，你入到去之後你就會結識咗另外其他係啦，你以為自己做錯咩？其實入邊啲人同你講話你戇居咗啊！你一樣都係撈偏，有好多更加正嘅方法。點解你想呢樣？檢討，喂，你跟我啦，我呢份揾多啲。係啦，點樣蠢咗？但係佢又入咗嚟坐。係啦，咁個問題就會形成咧，就係佢不斷惡性循環咯。係啦，入咗去嘅人咧，佢首先即係你價值觀比較正常啲或者即係總之冇一啲偏差行為嘅人會疏遠佢啦，係咪？咁妻離子散都好多啦，我哋以前都講過。咁佢入邊又學埋一啲咁嘅嘢，咁佢其實出翻嚟，佢只會一路繼續嗰個循環，就係不斷我又再犯事，我再幾時俾人捉到去坐監。其實呢個同我覺得有少少同，即係我喺裏邊都有同人哋傾過呢樣嘢係有少少好似類似宗教信仰咁樣，佢哋灌輸咗一個新嘅觀念俾你，你又有少少當咗佢哋係一個，即係當喺社會係一個信仰咁樣啦，就當佢令到佢改變。之後就開始慢慢價值觀又開始會去改變。原來會有一套，即係隔離咗嗰啲弟兄嚟嘅。係啦，有一套行為準則，竟然可以係咁完美咁滿足到你嘅貪念。哇！原來你想要揾快錢係有好多方法嘅，有好多人話俾你聽，咁樣唔單止係冇錯，甚至係醒目，即係你應該係咁做嘅，咁就好恐怖啊！咁嗱，我即係講呢個背景，我想帶出啲乜嘢咧？就係話咧，即係啱啱同 Yoyo 傾到呢個話題咧，就令我諗起挪威嘅獄政改革，係啊。咁我又唔係好詳細研究，但係我睇咗少少咧，就係講90年代開始咧，挪威就有一個獄政嘅改革啦。咁佢哋嘅做法就係咧，大幅去提升囚友嘅待遇，令到佢哋咧喺入面監房嘅生活咧係同正常人出面嘅生活咧係盡量係冇分別，除咗冇咗人身自由之外，其他嘅嘢咧都會盡量提供俾你。譬如舉個例咧，有個報道就講話原來有個女嘅瑜伽導師咧係會入去教佢哋做瑜伽嘅。啲懲教人員啲獄卒咧，竟然係即係喺個男子監獄入邊咧，有一半嘅獄卒係女性嚟嘅。其實係開心啲嘅喎，真係會有導師啦，嗰啲懲教人員其實係有個心理輔導嘅訓練啦，先至入去啦。咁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哋唔會覺得自己被社會遺棄，同埋會真係去諗點樣去改善自己個人嘅無論係你嘅性格啦，你喺社會度即係撈正行嘅生存技能啦。咁呢
一啲嘢去改變自己。而喺呢個改革之後咧，其實挪威嗰個出獄嘅犯人嘅重犯率咧係真係有明顯降低嘅。咁亦都令到佢同好多歐洲國家相比咧，佢哋嘅監獄嘅人口係相對比較低嘅。佢係少咗，平均嘅比例係少咗嘅。其實係啦，咁其實呢個咁樣嘅，即係當然挪威係一個好有錢而且人口唔係好多嘅國家，咁可能都有助佢去進行呢個改革啦。咁但係呢一個例子都會其實反映咗話即係去改善監獄嘅待遇咧，並唔係話益咗嗰啲罪犯，即係因為我哋可能係華人社會傳統咧，就會覺得喂，其實你做錯事罪有應得，我罰得你越重越好，你嘅待遇越差就越好啦。我做憑乜要我可憐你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由一個社會長遠發展去出發，你唔想呢個社會繼續會有呢一啲人，咁但係你唔可以殺晒佢啊嘛。你要俾到佢哋呢個羣體一個可能性。係啦，令到佢哋覺得喂，其實我去翻正行，做翻一個唔會走去傷害人嘅人咧，其實係可能嘅喎，甚至係開心過而家嘅喎。我覺得係嗰個即係挪威嗰個獄政改革俾到個啟示咯。咁所以嗱，翻嚟香港咧，即係成日話懲教處懲教情同教係啦，我都聽過呢句喎，係啊，情又有啦，教去咗邊咧？其實 bullshit 啦，佢哋上堂嘅話有教啦，佢話請啲宗教團體嚟。想當年好耐之前，我諗應該係一幾啊，係1516度啦，15係好耐之前嘅事。我有個女朋友咧，之後係考咗懲教嘅。嗰時都話嗱，又多個黑歷史啊！又俾人講啦。嗰時咧，佢有同我講咧，佢入到去咧，即係學堂嗰時已經啲人話，即係嗰啲教官已經同佢哋講，屌話咩更新冇可能㗎啦！入完之後，好快又見翻佢哋㗎，教不出咯。係嗰啲懲教人員、嗰啲職員、嗰啲導師，自己都相信嗰啲係啦，教官佢哋已經同學堂嗰啲懲教已經講，屌咪撚教啦，教乜撚嘢佢哋啦，好撚快會入翻去嘅，都係嗰扎人嚟㗎咁樣。咪當然啦，我入過去見識過之後，其實佢都講啱一半。即係我都覺得，即係喺香港個文化裏面就係其實真係好多黑手嘅。點解黑手個比例會多過白手咁多咧？其實就係好多佢哋出完嚟之後，啱 Brandon 咁講，佢哋都揾唔到一個正途嘅方法攞翻自己個價值出嚟。佢個舒適圈就喺嗰度。係啦，佢即係我以前同嗰個古惑仔傾過偈咁樣，佢都好老實咁咯。即係我哋可能屌你心諗，屌你都戇鳩嘅，但係佢好有自信咁同我講，我出到去繼續撈片㗎啦，我出到去我邊度揾到我醒目啲，我唔會入翻嚟，我唔會俾佢做。我帶到佢，我帶到佢好好嘅咁樣。佢都話我邊度揾到份工，一個月可以揾最少8萬幾9萬，我又可以買車，又可以買樓，又可以係咁使錢。我揾份我即係佢嘅學歷，即係佢哋嘅學歷唔係話我哋即係中五畢業嗰啲喎，佢哋可能已經小學已經畢咗業就出嚟撈片。即係咁我都明白佢哋咁嘅學歷出到去，仲邊度有工可以揾到？即係唔好話揾到呢個收入啦。可能揾到一個生活到嘅收入，其實都好難嘅。佢哋即係你要有咁嘅2萬零蚊人工，或者唔好話2萬1萬尾多少少嘅，即係佢都好難。其實佢冇正常嘅工作技能，但係咧，因為佢撈開片，佢慣咗洗大，翻唔到轉頭係啦。佢哋都翻唔到轉頭。而真係懲教裏邊係真係我啱啱講過，佢哋真係冇教過你，冇任何成，就係不停咁樣同你。屌你食啦，日日都係咁嘅生活，仲要相安無事，你準時出。而家開咗立德學院，算唔算教多咗啊？立德學院，我未經歷過呢樣嘢。擺滿，你就算即係俾佢有。佢哋而家係讀藝進啊嘛，係嘛？藝進係相等於藝進科嘅畢業嘅課程係。你又唔可以話完全冇教嘅。係啊，都而家係，但係好似話人數都唔高啊。都係捱時間咯，佢哋即係。咩叫捱時間？即係佢可能呢段時間佢有其他嘢做，睇落冇咁悶，時間過得快啲咁樣。唔使做嗰啲嘢，又可以涼冷氣。但係佢讀完呢個藝進，佢係咪真係佢想做咧？出面真係繼續有個心去繼續讀，或者佢有呢個 quality，佢有呢個 qualify，佢可以做一啲所謂其他嘅工咧，唔好再掂呢啲咧。即係可能。Marco 叫好啲，可能話善導會又幫你，但係我見即係喺裏邊啦，見其實好多個出到嚟都善導會冇揾工，冇幫佢揾工冇成㗎嘛，即係冇。其實
我嗰陣時喺老福跟嘅。係，但係善道會咧，善道會跟老福噶嘛都係。誒。係，但係你見其實老福都好少話會幫其他，即係可能我見即係可能古惑仔我都好少見話我幫你揾份工你出去。我有聽善道會唔會係主動去接觸出賊嘅人，係就喺裏邊調翻轉㗎嘛。我有聽過，即係善道會都係有一啲工作介紹嘅服務嘅，只不過就佢嗰啲工就唔會係啲好好嘅工咯，即係都係你自己問唔問咯，你落基基層啊，睇你勞動嗰啲啊，唔會人工好高啊。即係可能俾你嗰一刻過渡應付到當下嘅需要，有啲可能有啲人工可以使住先咁樣。嗰啲香港同外國係好唔同，因為我都有睇過啦，話香港同歐洲北歐嗰邊啦，同埋美國嗰邊個分別就係，其實北歐嗰邊係真係叫做你又唔可以話係天堂。即係可能對於坐監嚟講，嗰邊係舒服嘅。係佢哋類似一個度假村咁樣，有自己嘅 house。有啲又好似係直情佢哋有個 house 俾你住嘅，有自己浴室，即係你唔會好似大家去落大棚一齊沖涼，自己煮飯俾自己食。係啦，佢哋嘅糧單我哋糧單只可以買零食。佢哋個糧單我見佢哋係話，佢哋可以去超級市場去買嘢食嘅。買完翻嚟啲嘢食係佢哋自己煮嘅。當然佢哋可能餐具啊，所有嘢可能。冇得明火啊！啲餐具都可能冇我哋咁方便啊，係啦，佢唔會俾攞把牛肉刀嚟，唔攞把牛肉刀俾你。佢哋係可以煮完嘢食之後去一個飯堂度同其他囚友一齊去 share 咁樣。但係香港就冇咯，香港同美國嗰啲都係啊。美國即係我其實啱啱先睇完先發覺原來美國同香港咧都相對係幾落後同埋幾 harsh 其實，因為美國可能仲 harsh 過香港就係佢哋食嘅嘢主要係即係微波爐嘅嘢食嚟咯，佢哋係。即係我哋香港都話有個飯堂煮嘢食俾你，佢哋主要係食嘅嘢，即係坐監食嘅嘢係微波爐嘅嘢食。反而歐洲嗰邊就真係可能會係俾個飯堂你哋自己去煮。有啲即係人道啲，好似頭先阿 Brandon 講挪威個 case 咧，嗰個哈登監獄咧，佢哋話佢改革完之後其實。佢重犯或者佢犯罪率係跌到20% 咁樣嘅。你同隔離，佢話佢原本咧改革前係60%至70% 嘅，其實好誇張喎。係啊，其實係即係點解會有咁嘅分別？我覺得係價值觀嘅問題。係我即係正如你頭先所講，係你俾嗰啲囚犯見到另一種生活嘅可能性，其實你唔需要再撈偏噶嘛，你世界好大啊嘛，即係你唔使喂十幾歲去到60-70歲都喺監獄度出入嘅人唔係好過癮啫嘛。其實好悶嘅，有啲講真，佢哋即係可能對於有啲點樣黑手係話最見得最多可能10幾20打嗰啲就係我入到嚟通常都係找啲好短刑期嗰啲，即係我每次出到去可能唞幾個月就入去，再唞幾個月，即係不停來回幾個月咁樣。但係佢哋係揾到錢咯，佢哋喺出邊可能撈份編係，人工相對上嚟比較高嘅。但係佢哋可能就做 keeper 咁樣，佢哋每次拉入去都係幾個月。咁你會見到佢哋又不停重複。但係佢哋個可能，佢哋自己覺得個可能性就係喺依度。我出去撈偏，之後又翻嚟幾個月，再出去撈偏，翻嚟唞下，我聚一聚。我可能有啲朋友喺入邊，我出邊已經揾夠啦，之後我就入嚟再唞一唞。咁佢哋嗰啲通常都會有個老總啦，咁樣都有安家費嘅。甚或乎，我聽過有個講法咧，阿老總咧可能會突然間自稱三合會成員，跟住入去探一探。呢個我未聽過，我就知道佢哋有啲話呢啲祠堂係有咁嘅，有聽過有祠堂發生過。佢哋總之就入到，如果你入咗去嘅話，安家費係冇本身人工咁高嘅，可能都係得個1萬幾千咁樣。但係佢哋話點我入到去坐幾個月，出到嚟有多幾皮嘢使喎，即係話咁對於佢哋嚟講咪儲錢咯。但係其實外國唔係啊嘛，外國係即係去諗辦法令到你出到去可能會有行翻正行。或者有其他可能性。我啱啱睇話，黐線北歐坐監同香港其實最好多好大嘅分別就係呢個，即係香港美國坐監係要着翻制服啦、監躉衫啦，佢哋嗰啲。但係北歐嗰邊係可以着便服嘅。全程着私服。係啊，我哋探監係只有1個月探2次，佢哋北歐係屋企人可以入去同佢過夜添喎。如果你有另一半。
即係總之就係令到你好似你其實喺出邊嘅生活係啦冇分別，即係你又混住咗入邊，係啊，係佢有少少可能俾你個感覺，我唔係懲罰你咯。即係而家係可能中國人嗰個社會文化係好中意用一個罰嘅方法去令到你哋聽話。儒家啊嘛，係啊，但係其實而家呢一代即係就算教小朋友都好，所有嘢都係我唔係要罰你先令到你可以去聽話噶嘛，先可以令到你我用一個好高壓嘅手段先令到你去聽我講嘢噶嘛。即係同埋一種方法就係你已經做咗咁多年，你都知道係唔 work 嘅，咁點解唔去試下啲即係現代啲嘅方法咧？咁我覺得係咁咯。即係應該其實放對眼放長遠啲。係啊，即係改善你在囚嗰啲環境咧，其實唔係應付當下佢嗰啲人權需要，即係呢樣當然緊要啦。係，但係其實你長遠嚟講，你係降低呢個犯罪率。冇錯，即係我判你幾多年監，其實已經反映咗你犯嗰件事對社會嘅傷害啊嘛。係啦，咁我唔需要再一路折磨你去到，反而令到你唔記得咗自己嘅錯喎。即係我唔係最大折磨就係我日日同啲男人喺度傾偈咯。黐線，你而家你揾一半都係 Madam 嘅，我同啲女傾下偈啊。可能佢即係揾個嗱，你自己將心比己啦。你揾個男人揾個成日呼喝你嘅，走嚟同你講話阿仔你乖啦，我開導你而家，你乖啦，你聽話啦。屌你咪當我去臭死係咪先？但係你試下揾個 Madam。喂 ，Brandon 出到去唔好再做咯，咁樣你都可能會快啲係咪先？你起碼會聽入耳先。係你會聽得入耳啊？係啊，你起碼都會聽啊。女監都係啊！你試下揾個金城武入去，你揾個奧巴過去同你講：阿女你乖啦，出到去係咪先？佢都會聽你講啦。正常都開心啲嘅。你揾啲 TV 啊，或者咁樣同佢講，屌啲女睬到傻啦，都係呢個咪個分別咯。其實真係我覺得有時香港可以，即係唔係話。用翻以前嘅方法可以繼續溫到落去，我覺得有少少變咗就係好似惡性循環咁樣。即係同埋我亦都即係我諗認同卿姐一樣嘢，就係唔好話淨係有手足喺度嘅時候先至講在囚人士權益咯。其實呢樣嘢係為咗個社會嘅未來發展着想。雖然呢一刻講就好似對牛彈琴咁樣，係啦，但係講咗。盡咗自己責任去提咗個建議，即係又唔好話咩煽動咩都好啦，即係一個好溫和嘅建議。咁講咗之後，咁10年後、20年後，咁個社會會唔會向呢個方向變好咧？咁大家希望最後係會咯。講到最後有冇效果就可能你要時間證明咧。但係你唔做嘅話，就永遠都係而家咁樣嘅，甚至乎可能。再嚴重咗添，你又多咗大陸嗰啲落嚟，跟住又噼里卡啦。我哋差唔多最後啦，不如 Marco 或者 Brandon 有冇講下，即係仲有啲乜嘢你哋覺得監房係可以再去改善咧？你哋覺得？即係我覺得喂人道少少，有啲嘢可以再上網啊，用下電腦啊，唔該。呢個都係上網都。佢哋有電腦班㗎，不過個電腦班係教你開機閂機，佢哋 Excel 都唔會教我。聽佢哋講話，佢上電腦班，佢哋上完電腦班係有張證書嘅，係教你點樣開機、點樣閂機，好簡單。你教啲3年前係啦，佢哋個電腦班係廢嘅，啲人話，即係純粹走去涼冷氣先上電腦班嘅。係。不過因為我啱啱諗到有一樣嘢就係，可能食藥嗰啲問題，即係我頂你個肺入去，我咩事都好，都係食個三寶嘅。其實邊度有三寶係咯，嚟嚟去嗰啲大 P 細 P 係啊，但係其實我應該係根據你有咩病而去俾藥你噶嘛。係啊，其實我哋裏邊監房，即係除非你好嚴重到要去 clinic 要出院，如果唔係大部分都係你又走去同佢講你唔舒服。即係其實佢應該俾4寶你啦，俾4寶你啦。佢應該都知道其實佢哋環頭咁嘅環境係衞生係一定係差噶啦。係。但係你連呢個控制疾病都做得唔好咁樣，你又周圍喺度散，你又通風唔好，咁其實你到最後你職員你自己都中埋招啫嘛。係啊，係咯。不過講起呢樣我就會諗埋其實牙齒嘅健康都係入邊好忽略咯，係啊，即係大家都知道係淨係即係牙痛就幫你剝牙係嘛，冇其他嘢搞嘅。我補牙佢聽講有嘅，但係補到好即係好耐。
參差，係一嚟等得耐啦，二嚟又嗱呢個我有經驗，因為我去睇過牙。係之後咧，佢係我原本都諗住問有冇邊啲蛀牙我想補啊。其實我係裏邊有蛀牙嘅，但係嗰條友應該咧間房嗰啲牙醫咧應該係好撚懶嗰啲嚟，佢會同我講得啦 OK 啊，幾靚仔，幾靚仔，幾靚仔，真係完全其實蛀晒啊嘛。係有蛀嘅，但係唔係話蛀晒啦。咁當然之後佢都 ignore 你嘅，之後佢裏邊就傳聞話係有得洗牙嘅，佢哋係冇洗牙嘅實質，但係佢哋會攞個刮咧。哇！真係攞個刮係咁幫你刮啲牙石出嚟，哇！黐線，我同你講痛過你出邊洗牙。你洗牙啊，講真，我係一個好驚洗牙嘅人。係，我都係。係啊，洗牙我係我一洗牙嗰下，我上次去盈之嗰度洗牙咧，我係緊張到心臟病發嗰啲嚟，哇個心跳得好快，哇屌解個心臟嚟爆啦！得未啊？得未？盈之有冇話你排牙好難洗啊？有冇啊？冇喎，我算 OK，反而我入咗去，即係佢今次係 OK 嘅。我應該難搞㗎。都我喺入邊都用牙線，因為冇啊，你冇得洗牙就自己要入牙線啦。但係出到嚟話係咁，哇！你牙線都又要揾牙醫定係醫生去批先有喎？好似唔使牙線要落去係咯，要揾醫官批嘅，要揾醫官批。但係都通常都批你嘅呢啲係。係啊。但係哇喺裏邊佢就係攞支刮係咁刮你，刮到成口都係血，之後損晒個口係損晒啲牙，因為有啲即係好似我哋有啲牙肉好薄㗎嘛。係啊，哇嗰啲好敏感㗎，一刮哇3日食唔落飯啊！黐線之後成口損晒啊！真係我心諗屌仲唔係，因為嗰時我感覺就係嗰時係心態係乜嘢咧？我就嚟出去啦，撲街出邊洗牙同埋洗牙同埋呢個補牙好貴㗎嘛。係。咁你慳得幾多？慳得幾多慳幾多啦！屌喺裏邊做喎，係啦。咁就哇屌做完之後撲街有少少後悔，有少少後悔。尤其免費嗰啲啊，頂你！真係有時因為嗱呢個有一樣嘢，我覺得間房裏邊係方便嘅嘢，比出邊就係睇醫生係方便嘅，出去 clinic， 因為出邊 clinic 佢哋排得好快，仲攞藥落，即係我哋自己而家香港政府都要我未試過啦呢樣嘢。我哋而家攞藥都要貴咗好多啦，係幾百蚊半，仲要以前一比一年，而家攞半個月定4個月要攞一次藥。反而裏邊係真係排得快，仲有佢啲藥。但係佢俾唔俾你出去睇 clinic 有另一件事啊。咁本身有啲人有專科㗎嘛。我要見個醫生都好難。我本身我專科入去嘅話，佢都會俾你。即係如果你係公立醫院專科，佢就幫你排得好方便。但係我諗係 Marco 講嘅，平時你喺入邊嗰啲冇啊嗰啲，即係少嘅唔舒服嗰啲咪三柴嗰啲就質你食。我見有啲阿叔入嚟係為咗睇醫生嘅。我出邊我睇醫生排期排得快啊嘛，我哋又唔使錢。我都聽過甚至有啲係外籍人士，佢知道香港監獄嘅醫療係免費，可能佢已經生 cancer 咁樣嘅，我哋香港坐監咁有。即係求其可能偷啲嘢或者有七仔呢個係有嘅，但係亦都唔即係唔可以因為呢樣嘢就講話香港監獄嗰個醫療好好嘅。如果唔係，即係大家會有投訴。clinic 呢方面嘅話，其實係 OK 嘅，我覺得我自己因為。使用者啦叫做，我覺得係 OK 嘅 clinic 呢方面，即係你係出到去我唔使排隊唔使剩，嗱有得睇完之後，男人攞完藥翻到去，之後啲藥一食就食成年，你而家又要俾錢又要剩，你起碼呢啲你可能喺裏邊，即係可能你係一個患有嚴重疾病啊嗰啲咧，佢起碼呢樣嘢會保障到你，出邊有 clinic 唔會話即係好亂嚟嘅佢哋。係呢方面懲教，我覺得係相對上叫做即係又唔係唯一嘅。其中一樣叫做相對做得好嘅嘢嚟㗎，我都覺得係咯。仲有冇啲乜嘢你大控訴啊？俾你控訴埋啊！真係頭先我唔會講話咩，我要食杯麵嗰啲嘅。全民流馬居夜晚咁早啊，話要食杯麵啊！呢啲真係你住酒店嚟啊！呢個真係住酒店。但係我覺得頭先講話上網啦，即係可能用電腦去登啦，即係當然唔係話你任何時候即係好似而家咁樣，任何時候。拎住部 iPhone 或者手提電話嗰啲可以上到網，即係你可能俾每個禮拜你用15分鐘或者半個鐘嗰啲，即係俾你唔好同個社會係俾大家同現代社會接翻軌啊！如果唔係出到嚟，我哋坐咗2碌幾，我都覺得好似出面發生咩事？我淨係睇新聞，每日可能你飯堂電視播83台，可能睇東方。你都講唔晒你成個社會有咩改變啫嘛？識嗰啲老鬼可能係講緊佢入去坐嗰陣未有 iPhone 第一代喎。咩？你可能有啲坐10幾碌衰啲好重嗰啲咧，你但好似出去嗱，我嗰時喺
祠堂嗰度啦，咁都拍過一段時間，即係都個零2個月啦咁樣。我聽講話佢哋話嚟緊可能有機會 Cap A 嗰邊會有平板俾佢哋用咯。但係會限制好多嘢。好似有限緊呢樣嘢。係啊，會限制你嚟。但係佢個模式好似會唔會係你喺入邊報咗 course 上堂讀書嗰啲？係啦，因為我喺裏邊我都同你讀過書啦。其實你上唔到網當電子書咁揾唔到案例，你都好煩噶嘛。你都比較麻煩嘅一樣嘢嚟。有嘅，有呢間房讀書係可以用 iPad， 但係我諗係只限去攞課程嗰啲資源咯，唔係任你上咩網都得。係啊，呢個都係啊，上網其實都係其中一樣啦。即係我話瞓覺咧，其實你覺得瞓平板床係咪真係健康啲？因為以前啲人話我瞓木板床瞓硬底係會對條腰好啲噶嘛，你覺得你出到嚟條腰有冇好過？我出到嚟瞓到瘀晒咯，我出到嚟條腰傷到而家嗰啲，係啊，痛啊，定期都痛條腰。我又好彩冇呢樣嘢，但係就嗰陣時咧，因為我長期慣咗打側身瞓嘅。係。你叫我平躺咧，我係唔得嘅，我瞓唔到嘅，因為好似長期口水倒流入去咁樣啦。係啦。咁我一定係打側身瞓咧，係好撚難瞓嘅。係啦，咁即係嗰陣時真係瞓到盤骨瘀晒。長期係瘀咗咁嘅狀態兩邊。醫院係有得瞓床褥噶嘛？即係其實你哋都知床褥係對身體好少少嘅，我連醫院床褥都未有機會呢。咁我瞓過好多次呢個。我連曱甴嘅機會去醫院瞓。你都知其實你醫院有床褥嘅原因都係因為床褥係可能對健康好啲。但係點解你唔平時其他嗰啲都俾張床褥你？喂，即係一張床褥係咪真係好貴先？其實呢啲咪人道咯，我覺得有少少係。即係冇人要你話買張冇話要傾，係啦，冇話要4-5寸床褥，你1寸樓都要啦。我咪要沉撚晒個人落去，喂！但係你起碼墊一墊咁樣。我諗都係，即係仲有好多上一個時代對於即係監獄管理嘅觀念都仲喺度，咁所以就有好多呢啲做法係幾廿年嚟都係咁亦都未有個動力去改變，咁希望可以慢慢改善咯。唔係你自由啲，多啲福利俾人，其實佢哋裏邊。即係唔係佢哋做啲鬼鼠嘢嘅機會都少咗啦。即係你有肉有成，可能好似外國咁樣，我可以去超級市場買成嘅，咁我都唔使我買啲人喺裏邊偷偷地買餸啦。即係我有張床褥俾你嘅，咁我都慳翻嗰啲人話，我都慳翻嗰4嚿水俾人哋整張墊出嚟。我仲要定期俾你 check 完之後又俾你收，我又要俾你鎖。咁你咪點解唔可能福利？即係唔係話當然好似住酒店咁樣。我俾你好少少福利嘅，咁你又好捱，我又好捱。我真係覺得係又冇咁重。係啊，怨氣又冇咁重。我做錯事嘅機會都少啲啦，其實。係咯，呢樣我覺得即係香港其實可以在間房裏邊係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即係唔係話我都係嗰句啦，唔係話俾你住酒店。即係到啱啱講翻，我一開始都講話。我哋呢一班人唔喺度嘅話，其實間房都係嗰啲犯法啊、做錯事嘅人喺裏邊。係啊。但係你呢即係呢批人，你出翻嚟，正如好似頭先咁講，因為佢接觸都係呢班人，咪繼續佢本身嘅生活咯，跟住又嚟去間房咁樣咯。係你要諗辦法令到佢哋點樣唔再入翻嚟啊嘛，而唔係屌我難捱你嚟，等你下次入嚟再難捱啲咁樣。其實係成個社會受益嘅，因為你嗰個犯罪率低咗。係差佬嗰邊可能詐型啫，因為冇咁多 job 做。係咯，要攞 KPI 係咪？好啦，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好，拜拜。拜拜。先啦，好啦，下次再傾，拜拜。